洗牙最平19.9，全部都係一次性嘅，所以放心。我未見過咁大間牙科診所，呢啲啦，成間醫院咁樣。非常之欣賞醫生嘅呢個講法，唔好話哎上到嚟係啊好啊好啊，你中意做乜都做啦咁。得閒咧就可以上嚟做下呢個牙齒檢查，係唔使錢嘅喎，最新嘅 CT scan 嘅機嚟嘅。佢哋呢度3月先開咁啊，所有啲設備咧都係最新最先進。空姐嘆世界，今日 Annie 帶大家上嚟深圳咧，就唔係食嘢喎，但係都同你棚牙有關嘅。咁咧就係將你嘅牙齒去整靚啲啦。咁啊，每一個人個牙齒健康需要都唔同，係咪？可能有啲人要剝牙啦、洗牙啦、種牙啦、補牙啦。咁今日 Annie 咧就帶大家上嚟試下呢一個牙齒美白。咁你知啦，笑起上嚟棚牙咧白啲靚啲，個人都有信心啲。咁啊，今日咧嚟到呢一個春分牙科咧，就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就係呢一個深圳線嘅9號線嚟到人民南站 C 出口呢度，一出門口咧就會見到呢一個咁大隻字嘅春分口腔啦。咁而且咧，佢上面咧都係以呢一個3甲醫院嘅牙科規格去做呢一個牙科診所。我哋一齊上去睇下。Hello， 你好啊，我約咗做美白㗎。你好啊，郭小姐係咪？係。美白我哋先拍個片檢查一下，俾醫生睇下口內情況。如果 OK 咧，我哋可以做嘅。哦，即係唔係亂咁做嘅？係嘅，我哋咧要睇下牙齒情況啦，有冇一啲炎症啦，同埋牙齒比較敏感咧，我哋就係要先去檢查一下先嘅。因為好耐之前我都喺香港做過咧，係都有啲辛苦嘅，次次痛冤冤酸酸咁樣。哦，做完之後有啲酸軟係咪？咪做緊嗰陣時都已經酸軟嘅啦。嘅。咁價錢方面咧，大概係幾多錢到啊？你哋做美白？價錢方面咧，都係800零蚊到1000蚊左右啦。一個套餐都好平。一般嚟講咧，做3次先可以比較見效啲嘅。哦，我哋過呢邊好。哇！你哋呢度都好大喎。係啊，呢邊咧都係我哋嘅接待室嚟嘅。咁我哋有矯牙科啦，呢邊就係我哋嘅正畸科室。開咗幾耐啊？你哋呢度？我哋呢度開咗，我哋係3月份開嘅。3月份開，哇！唔怪之咁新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加工廠啦，我哋倒牙帽啊、整牙啊都係呢邊。仲有診室都好多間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公用室，我哋消毒室。即係器械用完之後放翻呢邊消毒嘅。哇！好犀利啊，好有規模。我未見過咁大間牙科診所，呢邊就係拍片室啦。成間醫院咁樣。好，我哋依家去拍片先，係嘛？係嘅。我哋依家咧就同醫生去睇下我嘅 CT scan 適唔適合做呢一個美白啦。我需要您坐在這個椅子上，我們看一下。哦，好啊。您做過貼片的呀？貼片它本身是一個假的一個修復體，所以美白的效果的話，可能對貼片沒有任何作用。咁我就翻譯一下醫生頭先講啦，非常之公平公正嘅，因為我做咗呢一個磁貼啊，咁佢就話做呢個美白咧，咁就唔好用嘅，即係要係真嘅牙齒咧先至係即係有效果咁啊，所以呢個我都非常之欣賞醫生嘅呢個講法，唔好話哎上到嚟係啊好啊好啊，你中意做乜都做啦咁樣，咁佢就建議我換咗佢係啦，咁我依家暫時啫，我就自己覺得就未有咁嘅需要住嘅。嗱，現在我們今天可以做那個洗牙嗎？可以。啊，咁我哋不如今
今次做下洗牙先咧，因為頭先佢都幫我撩咗好多污糟嘢出嚟。咁醫生咧亦都非常之細心啦，咁咧就話：我啲磁貼咧可能會洗牙嗰陣時咧會浸甩咗少少，係啦。咁啊呢啲風險咧都需要話俾客人聽嘅，所以非常之細心。頭先問咗姑娘咧話佢哋之前洗牙咧好有優惠喎，係啦，因為佢啱啱3月先開嘅，之前洗牙9.9係嘛？依家咧？依家咧就最平係19.9。哇！依家最平19.9，係啦，咁啊有唔同嘅程度嘅洗牙啦。原來醫生咧話咧，我自己睇唔到嘅地方有好多蛀牙，咁所以咧建議得閒咧就可以上嚟做下呢個牙齒檢查，係唔使錢嘅喎。係啦，咁啊首先好似頭先咁樣啦，去做咗一個 CT scan 啦。咁我聽到佢嗰部機介紹咧係一個最新嘅 CT scan 嘅機嚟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佢哋呢度3月先開，咁啊所有啲設備咧都係最新最先進嘅。咁啊唔使錢去睇下做一個健康檢查，咁啊聽咗醫生嘅意見之後咧，睇下你有啲咩需要去令到自己個牙齒更加健康。所以醫生真係非常之專業。就盡量給您講清楚。對。您再根據自己的需求啊，對，去決定我們做什麼，好吧？冇錯。好，我再跟他詳細介紹一下。咁有冇問題想問醫生啊？冇啦，咁我哋去洗牙先。好，謝謝醫生。就做呢個輕柔洗牙啦。咁啊頭先姑娘都講咗啦，因為我做咗呢一個牙齒貼片，咁啊建議我做呢一個最舒服嘅輕柔洗牙。咁咧就係個頭咧比較細啲嘅，係啦，其實冇咁容易出血同埋舒服啲。因為一般人好驚洗牙咧就係好痛啊，同埋出好多血。咁啊講真，出血咧就見唔到嘅咧，係攣嗰陣先見到，但係痛咧就好攞命㗎嘛，係啦。咁同埋我哋呢啲做咗磁貼片咁耐咧，佢就話如果係比較粗糙嗰隻洗牙咧，就好容易會整鬆你嘅磁貼片添。我哋見到佢啲工具啊、啲儀器全部都非常之新，同埋全部都係一次性嘅，所以放心。嗱，咁都見到佢哋非常之細心咁樣咧，每一個客人用之前咧都用啲膠紙去包住晒，就做呢一個衞生防毒嘅。凸出来是凹进去。啊。那个黄色的这一块是凹进去。啊，對。这边有偏过来一点。嗯。对，都会比较酸一点。可以怎麼辦？建議你就是補一下。我補一下就行了嘛。哦，OK。好，謝謝。哇，洗完牙啦，睇下先，哇，真係乾淨咗好多啊！係啦，因為最緊要咧就係洗裏邊啲牙石嘅。咁啊，小姐姐咧頭先就話幫我用咗最輕柔呢一隻啦，兼且咧就做埋噴砂啦。咁噴砂有咩用咧？噴砂咧佢就唔係打磨你上面嗰啲，係噴咧牙罅嗰啲，可能連洗牙都洗唔到嗰啲地方咧，就係做呢個噴砂。因為之前我都有即係拍過一啲牙科嘅片啦，咁啊跟住有啲朋友仔都問我：咦，噴砂係做咩㗎？咁啊今朝早都有個朋友仔問我拋光係做咩㗎？咁我頭先都問咗小姐姐啦，拋光係令到啲牙齒更靚之外咧，就係即係頭先噴砂剩咗嗰啲沙都可以即係打磨翻去咁樣，係啦，咁啊所以咧係啦，啊幾靚咁啊！如果大家得閒嘅話咧，就可以上嚟做一個免費嘅諮詢檢查，係啦。咁如果覺得有需要嘅，就睇下做一啲咩項目去令到你啲牙齒再健康啲、再靚啲。中意呢條片嘅廣傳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。Ooh.